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我哋二次元4.0，我係多多。今日我係延續上次呢個盲盒啊，今次係試食試飲同埋開埋佢哋啲卡。好，我而家嚟試第一樣，呢個係嚟自馬來西亞嘅雲呢拿口味威化卷。咁大家可以望到佢係比較幼身，試下先。好，入邊有雲呢拿心嘅，越食越香，幾好食嘅呢個，但係越食都越甜，搞唔掂。小朋友應該好中意食。好啊，而家試下第二樣啦，韓國嚟嘅 Pear Roll 係嘛 ？Oreo 味百力之一。大家應該記得上一集咁啊話擺咗半年以上嘅 shit。24年9月做嘅。嗱咁啊食落去鹹鹹地嘅，我覺得。但係佢寫白曲奇嘅，我唔好明咩意思啊。味道唔差咯，呢個咁甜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個係好食嘅。24年9月做。好啊！我而家嚟到第三樣，嚟自菲律賓嘅洋葱粟米口味，冇講係咩，正面背面都冇講過。希望有一包係鹹食，一粒嗰啲鷹嘴豆咁樣嘅喎。哇，得，好食啊喂！佢係 Dorito 深啡色嗰隻味，但係佢嗰個味道好啲，同埋依家咬落係一粒粒好脆。我呢個真係要留一個 pat。上集仲講奇怪點解有包菲律賓嘢，但係呢個真係好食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留言話我聽，我話俾大家聽成個正名係咩先。好，我而家嚟個第四樣啦，佢係一個 Oreo，一個圈圈寫住咗話有16隻 Pokemon 嘅 cover， 係咪塊餅印咗個 Pokemon 咧？而家開嚟睇下先。啊，真係有喎！呢隻係，哎呀，屌！好啦，咁我哋開晒數完就13塊餅。頭先我都提過啦，佢係應該有16款 Pokemon cover 嘅。咁我哋呢度我啱啱數過就有8款，分別就係第一個啦，小球鼠啦，咁啊貝貝龍啦，波加曼、比卡超、波波球、寶貝龍、歐雲眼、的東猴，8款。咁啊仲差一半，會唔會有人想買呢個盲盒試下先？睇下會唔會大家撞到啦？到期日都仲有下年3月，我覺得佢應該未必仲有啊，呢一款有。咁我哋而家即刻試一塊先，已經食咗成陣藍莓味。我成日食塊餅已經鹹鹹地，個藍莓味好甜，塊餅又鹹，我有啲消化唔到呢個 match 係點嚟嘅。而家仲有啲薄荷味，好在今日有後製人員幫手一齊食，如果唔係開完喺度都唔知點算。特登就係鋪定個場，為咗呢罐嘢。海鹽芝士風味汽水，海鹽芝士雪糕我聽得多食得多啦，汽水我真係第一次，嚟自呢個浙江省，真係我發現佢好多嘢都係世界各地嘅。好，我而家直接嚟嘅。頭先食嗰個 Oreo 餅，到而家嗰個薄荷味，唔知點解後勁仲衝緊上嚟。你話佢係海鹽芝士風味汽水，我覺得唔係啊，冇乜鹹味。但係芝士蛋糕味好出咯，佢係屬於超甜芝士蛋糕甜味汽水，係啦，應該咁樣講先啱。嗱，懟多啖試真咗都係一樣，唔再飲啦。我對芝士真係麻麻地，嗰陣芝士化學味我搞唔掂。我哋開卡，咁我而家開卡包噶啦喎。咁呢包我諗住會最尾先開，因為我記得佢係全閃，係啦。咁一陣就知真章，係咪真係全閃啦？Total 有8包。咁第一包呢個係美版劍盾系列星際光輝，幽靈、傻鴨、吉利蛋、小磁怪，我唔知呢啲叫咩閃咧，第一次見星星，sorry，唔肯定。大家可以話我聽，或者我轉頭問教父。又有一張啊，呢個係咪超爆磁怪？好似叫呢一張啊，呢張幾靚，但係又唔見佢哋平時講咩大師球嗰啲，但係佢有閃咯，假閃係咪嘅？再一粒珠，應該係咪俾你補充玩卡 game 嗰啲珠咧？呢個冇心咖喱飯。唔得，呢個真係俾我睇下有咩用先。Your active Pokemon is now burnt. Heal 40 damage from it. 可以回40血，呢個食完。好，跟住雷霆爆彈啦。Trainer 喎，佢臨尾有張咁嘅卡咯。佢可以俾你掃落手機度。好，而家嚟到第二包啦。呢個係珠子系列第2個擴充包啦，就係帕底亞進化。光科豆喎，2隻龍。呢個教父最中意嘅係2隻鼠，呢隻係我中意嘅鯨魚，浩大鯨係嘛？烏鴉頭頭，哥德小姐係
呢個係幾靚嘅，我覺得離不開我啦。上次幫阿教父抽完張草地，佢鬧咗我幾日。一帶佢嗰啲大師球嚟，咁我算好彩啦。係咪爆音符呢隻？我中意佢，我知佢變咗爆音龍嗰時，因為係咪龍系波啊？呢個我見到佢呢度有個旋轉位，跟住到哥德寶寶嘅又係閃版。仲有一張閃，哦，竟然係花唔怪啊！估唔到喎。睇 Pokemon 小智對大師叫咩名唔記得咗啦。俾佢係咁轉呢隻打到飛天，不過好彩佢最後贏咗咯。最尾又係水珠冇咯。呢包又反而有3張閃，我覺得都唔錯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第3包啦。咁呢個係珠子系列補充包，我最中意御三家啦。負球，海地鼠，撞墓地狗。呢隻唔識喎，有冇人話俾我聽？未追到咁後啊！呢隻豬我記得啦，呢隻豬我識佢。種子唔記得咗。龍雀啊，雀嚟喎！如果睇到幾靚喎，係雷係不拉啊呢有張閃啦，獨角山羊好似係嘛？唔係獨角個，但係兩隻狗。呢隻蟹幾靚。大家如果講起蟹，我諗翻起小智嗰隻大鉗蟹，好多故事我回憶起。好，咁最後又有一粒珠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第4包，日版嘅 SB5K 狂野之力啊！係水軍雷公炎帝嘅唔知咩版本。呢包就皮下薄啲，就得5張。我哋第一隻啦，唔識。土狼。呢個就真係第一次見呢隻，唔知係咩。好，青銅鐘，奧雲眼，5張係冇閃嘅呢個日版。好，我而家嚟到第5包啦。咁呢個都係日版嘅二度審判啊，大嘴蛙、四季佬、英松寶。道具卡雀嚟喎，又係我打 Pokemon Go 好似有啲唔同嘅呢隻。眨眼就嚟到第6包咯喎，咁呢個都係日系嘅未來閃光，都係得5張迷你兵，跟住呢隻唔識，但係好可愛呢個7隻青鳥前進化型。哦，中咗啊！呢包未來版閃嚟㗎，呢個仲要臨尾呢一道具卡啦。竟然中咗，我估唔到會有一包閃，我仲諗住啲日版全白卡，因為得5張好稀有。睇下一包會唔會更開心啊！我而家嚟到第7包啊，呢個係2023年尾版，叫做 Trick or Trade， 唔記得咗係咩名。我真係要快啲追翻呢個 Pokemon。第2張中閃咯，呢個唔知算唔算係大閃定點樣？哇！真係得3張喎。哇！呢隻幾得意喎，喺隻茶壺入邊仲要有比卡超喺度。係咪呢3張都有比卡超喺度？好，咁呢第7包都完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第8包啦，就係最期待呢個紙袋包，應該嗰間鋪頭自己 pack 出嚟嘅。我都有睇過下啦，好似係全閃，因為揾都揾唔到，有晒膠袋喺入邊，所以應該係真係佢自己 pack 嘅。唔係全閃喎，咁咪第一張噴墨海馬大鱷蟻都係基本卡，係嗰架車。唔知咩名？呢張呢張唔係特別嘅，又係吉利蛋，係咩火咩綠啊？咦？點解一樣樣咁滯嘅？呢個唔係就係嗰個 Pokemon 機跳出嚟講嘢嗰隻嘢，原來佢係 Pokemon 嚟嘅。好，海地鼠、咕咕蛋蛋，咦？都係冇閃喎，而家10幾張啦。叮咚俠，哇！呢張有達嗰個教父有講過，水珠隻未見過。成個老餅咁，湧水鴨係嘛？上一集我開呢個盲盒嘅時候，係咁樣鬧啊，咁奇怪點解由2隻 Pokemon combine 嘅盲盒咧，多數得1隻咧？咁而家見到啦，呢美龍 BB， 咁呢張都係閃嚟嘅。哇！佢應該特登抽出嚟整個卡包係俾你嘅。意識甲可飲蛙，又係一張閃，我真係特登整。但係呢隻章魚乜解救咧？即係呢美龍佢應該揾唔到咯，我覺得佢都盡砌㗎啦，咁都好啲。你 B B 喺度，跟住仲有個黏美龍卡套，應該特別閃啊！呢個係呢個卡包唔係全閃嚟嘅。好啦，我哋終於開晒8包卡啦。咁最開心我覺得都係因為佢好少黏美龍嘅產品，咁今次有翻2張卡，我仲見佢特登用呢個卡套袋住我，咁佢真係特登砌出嚟嘅嗰個紙包卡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我覺得係可以不妨買嚟試下。我之後睇過佢個價錢咧，好似係600-700蚊港紙。如果有嘢食有嘢飲之餘，仲有咁多唔同嘅嘢，我會覺得都幾抵嘅。
咁然後嘅話，大家如果想送禮物都不妨可以試一試。咁另外仲有呢個甲殼飲蛙啦，我見佢仲要係入到係密封，我唔知佢買翻嚟定點樣，真心。大家會唔會想再睇我哋開盲盒呢？有啲咩想開下嗰啲，不妨留言話俾我哋聽。記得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，咁記得撳埋個鐘仔啦。Thank you 大家。